今日寶兒就做咗對新鞋，頭先去咗富善村玩。點解冇燈嘅？係啊，而家白天冇燈着㗎。頭先食咗大快活，而家嚟到明雅園呢度玩。你爬上去自己滑滑梯啦，上嚟啦！頭先唔記得喺園船公園嗰度影啊。俾小朋友睇過。哦，而家喺翠樹園嘅樓下係咪啊？翠樹園未落嚟玩喎。一陣間都唔落嚟咯，唔落嚟都算咯，真係算咯。如果落嚟咧就算咯，你起身啦。頭先唔記得，頭先嗰度滑滑梯唔記得影添。寶兒着咗一件紅卜卜嘅衫係咪？哇，揈下揈下喎！腳識唔識彎上去啊？而家高咗喎。哇，咁快嘅！呢隻加長絲形係好點解新嘅咧？係咯，寶兒做咗新嘅鞋啊！哎呀，好靚喎！你唔坐呢個啦？想唔想呢個獅子？雪形都可以，同文嚟做乜嘢啊？都可以爬個。而個小朋友嚟啦，個小朋友有冇嚟玩呢？小朋友一齊嚟玩啊！誒？太子，你係咪玩啊？係一齊玩啊？同小朋友一齊玩啊？冇水就可以一齊玩咯喎，個姨姨話。俾小朋友一齊玩，我要好啲嘅。